哇，咁啊，Bang Bang 今年又嚟到 MOA，咁啊2025啊，咁我哋今次咧就帶咗一啲新嘅產品過嚟向公眾展示，咁就包括Holosun 有啲新嘅鏡咯，咁就我哋過嚟呢邊睇一睇。這個就是ARO 系列咁就終於都EVO 到位啦，我哋應該有現貨喺店裏邊嘅，咁即係歡迎過嚟我哋店裏面睇一睇，大啲嘅窗口啦，紮實啲嘅外殼嗰個用料啦，咁佢其實係取代 ARO 系列，其實係取代過往HS 403、503系列，因為都即係有一段日子嘅，即係嗰個咁就Games 都有更新到咯，咁就但係點解呢隻咁大隻嘅 Roland Edition 係啦，咁就應該係暫時最大塊玻璃喺Holosun 嗰個產品線入邊最大玻璃嘅一個型號咁我體積都有啲大嘅咁但係有啲朋友可能中意即係個大，即係個大啲嘅玻璃咯，係咁即係個窗口即係個視野好啲咯。係啦，咁而我哋有一個新嘅產品製作咗出嚟，咁就係HKK 嘅 Holographic Sight 咁後續我哋都會即係喺店裏面展示呢啲一系列嘅樣品樣機，咁應該差唔多可以發售㗎啦，係啦。咁再嚟就我哋有Silverback 有啲新嘅產品，咁嚟緊都會即係出街嘅，咁Tech 41A2，咁會有啲唔同咗嘅。以往嗰個槍柄就係固定接駁啦，咁而家呢個咧其實係拆得嘅，你變咗可以組裝唔同嘅款式槍托，係啦，之餘啦，咁而前面個 M-LOK 導軌底下咧呢個位置其實我哋做咩嘅咧？就係用一啲槍托組去夾佢嘅時候咧，以往冇呢個設計咧，變咗個咬合力會比較唔穩定嘅，令到支槍咁而家佢做咗呢個設計之後咧，嗰個咬合力咧會更加穩定，支槍透過嗰個平台去更加穩固咁去架設喺你嗰個射擊位置上高，係啦。咁嚟緊MDRX 好突破嘅會有HPA 版本嘅 MDRX Micron。咁而Arken 都將會加入我哋嘅代理產品系列，咁一系列好優質嘅倍數鏡、追擊鏡，咁美國品牌，咁據說係由3位即係退役呢個美國海軍嘅士官去開發出嚟嘅呢個產品，呢個品牌。咁再嚟，我哋今年其實主題場係Dr. Black， 咁我哋 Dr. Black 其實有個新嘅產品，其實都幾有突破性嘅，就係一條分sight係自帶光源嘅sight，呢個係 for 5.1嘅，咁叫做Type V V for Victory 咁自己會發光嘅，而佢係透過一個操作咧，而家唔係秘密嚟㗎啦，咁就佢透過磁石咧，會係去控制到個開關嘅，係甚至乎 iPhone 而家我哋有 iPhone 有 MagSafe 咧，有磁石咧都可以做到個開關，咁有個光源喺底下照亮點亮呢個光纖之後咧，變咗你不論即係日間佢有光嘅情況底下咯，或者夜間比較暗嘅情況底下，你個光纖都用到，即係呢個係一個喺即係玩具槍、氣槍上高係一個好有突破性嘅產品。咁官方咧佢廠商都有做過測試，咁就係頂得到我哋 GBB 個 recoil 嘅，係咁而嚟緊Dr. Black
會有新系列嘅slide 設計。咁啊，呢個 Type Clean 就可以講係冇任何設計，但係我係真係十分之非常喜歡個成品，即係組裝出嚟個成品，咁就我自己都真係好中意。即係有啲朋友會好中意一啲四方形嘅窗啊，包括我自己啊，咁就好簡潔啊，冇任何多餘嘅設計喺上高。咁而其實係佢亦都建議大家，即係有鼓勵大家去自己做自己嘅 DIY custom 去客製化你自己支槍，比如去做翻一啲laser mark 深刻或者淺刻啦，或者再者就係做呢個Cerakote 咁去令到支槍更加佢自己個個性化。咁而表面係冇任何紋路處理嘅，係咁啊隨心所欲去即係去 custom 你支槍。咁而講多少少啦，咁就Dr. Black 好努力咁樣去完成佢嗰個產品線，包括而家已經齊全嘅呢啲配件slide catch、thumb safety、grip safety、一啲sight 啦、trigger 啦，而家咧甚至乎佢準備推出 hammer 擊錘，係啦。咁個擊錘有咩賣點咧？其實係咪鋁做㗎？佢其實分開咗兩 part 嘅個擊錘。咁個底部咧，其實佢用到呢個鋼鐵，即係用到真槍鋼材級數嘅鋼鐵。咁確保佢嗰個耐用性啦。咁而上高呢個位置咧，就同一般佢嘅0.6061鋁材咧，就變咗做7075。咁確保佢硬度。確保佢嗰個硬度比較耐衝擊，因為擊錘咧其實應該係一個即係最受力嘅位置嚟嘅。咁呢個會係襟用，係。咁再者Type Clean 差唔多風格嘅，嚟緊都會有 Infinity 嘅滑套，係啦。咁而亦都有個預告啦，就係Dr. Black 咧嚟緊咧會有隻新嘅顏色，就係海軍藍色，係唔好意思，係啦。咁呢個係明年嘅新色嚟嘅。咁比起以往嘅兩隻藍色，即係一隻 Aqua， 一隻即係普通嘅藍色，呢隻會係更加點樣形容咧？我會覺得更加戰鬥格咯。海軍藍色。咁Dr. Black 嘅擊錘，咁應該係最後一片拼圖啦。呢個真係咁完整咗佢嗰個成個產品線，真係可以成支去組裝出嚟。咁就佢鋼嘅本體啦，個底座部分鋼嘅。咁而上高呢個位置咧，你見佢做翻顏色，咁係上高呢個位置佢係用翻6061 T6 鋁材。咁就方便去做翻即係 Dr. Black 一路以嚟嗰個特色，就係咁多顏色嗰個配搭，係啊，因為你好特別咁樣一個銀色或者黑色或者金色咁樣，其實滿足唔到好多玩家佢嗰個希望將自己支槍去個性化嗰個風格咁而Type Clean 都係有好多隻顏色嘅。而會嚟緊會有個神秘顏色，而家暫時唔透露住。嚟緊會有個神秘嘅顏色咧會推出，所以以往13個顏色嚟緊係其實係會變做14個顏色。咁啱啱阿 Jen 就介紹完我哋今年 MOA Dr. Black 會有嘅東西之後，咁我哋都可以睇下我哋喺香港遠道而來帶嚟嘅 Double Alpha、Revengeance 同埋 Hypertech 嘅東西啦，係啦。咁講一講Double Alpha先啦，咁大家如果有 follow 我哋 social media 或者留意住我哋，或者知道我識我本人咧，都知我係一個好中意打 IPSC 嘅玩家啦。咁當然我哋亦都會入啲最高質嘅 IPSC 嘅裝備，尤其是 Double Alpha。咁 Double Alpha 咧，咁其實係間荷蘭公司嚟嘅，咁亦都係我估首幾間或者
手機間公司啦，去教人，即係以前有出片教人點樣打槍，咁但係就演變到自己出 product。咁你見到今年我哋其實都帶咗最精長嘅格仔 belt 啦，有好多唔同顏色啦，可以捲埋啦。咁亦都有普通嘅硬 belt 同埋 ratchet belt 嘅，係啦。咁都好多唔同款式嘅彈夾套，有金屬、有膠、有通窿嘅，亦都有密窿嘅，亦都好多唔同顏色。咁主要上咧都係想俾翻大家知道，其實打 IPSC 要用嘅裝備其實有好多款唔同嘅配搭，有好多款唔同嘅功能，係啦。咁其實坦白講太多呢一 moment， 尤其是 AG 啲片最緊要大靚正。我相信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落嚟鋪頭，可以問我本人或者問我哋其他同事都可以了解到，或即係幫你解答到嘅，好嘛？咁撇除啲之後啦，咁我哋亦都有 Revengeance。咁 Revengeance 其實係我哋長期合作嘅夥伴嚟㗎啦。咁佢 Revengeance 亦都係呢幾年都慢慢邁向於 focus 喺 IPSC 各方面嘅產品發展嘅，尤其是因為嗰個主辦即係大老細就而家開始中意玩槍打 IPSC， 咁計出啲自己中意玩嘅嘢啦。咁你都見到好多唔同顏色嘅零件啦，有 Infinity 款啊、Lim Cap 款啊。咁亦都我哋帶咗啲新嘅去新 slide 嘅槍啦，係啦，配埋好靚嘅 Flat Topics。咁亦都想提一提大家，佢亦都會即將新出嘅呢啲非常精美鋁合金嘅槍座，係啦。其實好多廠咧都有出好多唔同槍嘅 parts 啦，但係一個好靚嘅槍座咧，其實係好少人有出嘅，非常精美 CNC 鋁，有黑色有銀色，咁你都可以睇下呢啲啦。咁其實呢幾支槍啦都非常之特別，亦都有紀念價值嘅，因為佢係世界賽啱世界賽嘅冠軍槍模樣砌出嚟嘅，咁亦都係真實嘅世界賽先贏到嘅金牌啊，主席金牌同埋世界賽第一名嘅金牌。呢個 Kimo 對方都係我哋 sponsor、Batman sponsor 嘅其中一個 shooter 啦，咁亦都有 Mary 嘅，咁喺澳門入邊見過一樣，係啦，咁呢啲金牌非常之有紀念價值，咁都喺 MOA 呢度 show 出嚟啦。咁除咗呢個 Revengeance 之外咧，咁亦都有Hypertech 嘅。咁我哋 Hypertech 亦都係一個比較我哋 carry 緊嘅 3D print 畫架嘅牌子。但係有好多人問點解要用 3D print 啊？尤其是可能打 game 嗰啲朋友話：哇，我買咁多槍嘢，你竟然叫我買條膠嘅畫架？啱嘅，正常嘅，因為膠嘅畫架往往俾人個感覺都係好易爛、好脆，同埋冇乜特別嘅款。咁呢條 Hypertech 嘅 3D print 畫架係尼龍燒結嘅，咁已經係非常硬淨啦。咁佢其實裏邊做咗好多設計係補強翻平時就算係原裝馬記膠時帶會爛嘅位，佢都補強咗。佢亦都做咗一個可調嘅後準星。其實好多 3D print 畫架咧，後面嘅準星係校唔到嘅。咁呢個就全上下左右都調到啦。咁亦都有出啲 open 嘅款式啦。嗱，你見呢個，咁其實呢條 slide 啦，你見咁多個窿咧，連埋飛機座其實係20零 gram 到嘅啫。輕過個飛機，輕過原裝馬記個飛機座，淨係條 slide。咁所以固然之條 slide 咁輕嗰陣時，你行緊咧非常快速度，亦都零後座力。尤其是配埋呢啲裏邊有金屬嘅重管，雖然都係 3D print，但係裏邊有金屬現象嘅，所以就幾重㗎。即係 Evans， 如果你有興趣一陣俾你鬥下。咁好啦，除咗 open 款之外啦，咁亦都今年非常之多人玩嘅 Glock G 系列啦，我哋叫 G 系列嘅可以上紅點嘅版本啦，同埋呢條即將推出嘅 For High Cap Optic 係啦 ，Longest Cover 非常靚仔。我哋Hypertech 會有兩個款嘅，一個係 RMR Footprint， 另外一個係 RMS Footprint， 即係窄啲細嘅。咁佢都係一個非常前衛嘅設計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想了解多啲 3D print 或者 IPSC， 或者其實你有興趣對呢個運動想了解多啲咧，都歡迎嚟到我哋鋪頭 MN 康華街26號，或者你而家嚟 MOA 都得嘅，係啦，或者下年嚟 MOA，咁我哋都可以傾。咁我哋下次再見。